個博物館咧就係當年英軍嘅舊鯉魚門炮台嚟嘅。好啦，咁咧講到英軍咧真正感受到咧威脅嘅時間咧，就要去到1938年嘅10月。當時咧廣州咧係被日軍攻陷咗啦，咁佢哋開始意識到咧香港咧係會被襲擊嘅可能嘅有。咁當時嘅港督咧，羅富國係羅富國咧，呢個港督咧就頒布咗一個緊急條令。咁喺1938年嘅9月，佢就宣布咗香港係維持中立，同時間咧佢就調配咗2營嘅英兵去駐守香港。加拿大咧其實都係屬於英聯邦國家，咁所以編制上面咧佢都係英兵嚟嘅。係我知啊，有呢個溫尼伯嘅榴彈兵營同埋呢一個加拿大皇家來福槍營啊嘛。當時帶兵嗰個咧就係羅信總長。忍住，吐翻氣，吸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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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忍住。唔係何生，我同你傾咗咁耐，我明嘅，我明。錢真係唔係我第一個要考慮嘅問題。係，可能係真係我咁講有啲虛偽。唔係，但係講真嘅，如果我真係過嚟，我就想我嗰條數咧，起碼唔好少過阿史 Sir 上呢個過嚟嗰條先啦。吸氣，忍住，吐翻氣。吸氣，忍住，吐翻氣。吸氣，忍住，吐翻氣。吸氣，忍住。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嚟緊㗎啦。係啊，因為我頭先又即係游緊水，又聽唔到你電話咧，唔好意思啊。唔係啊，但係我而家又有少少塞車，又未有咁快，係咯，我盡快好冇 ？OK， 好，一陣見，拜拜。司機啊，可唔可以真係揾條快啲嘅路咧？咁當時駐守東南亞英軍咧，普遍都會輕視日軍嘅，甚至乎馬來亞嘅軍醫咧報告咧都會提啲士兵，不妨晚上就休息多啲，瞓多啲，集中精神，提防咧日頭日軍嘅攻擊。點解有咁嘅諗法咧？因為佢哋做咗個研究，就發現咗日本人隻眼啊特別細㗎，所以咧佢哋就覺得咧，因為咁樣夜晚黑感光度咧就低啲，睇嘢唔清楚。眼細就睇嘢唔清楚咩？點會啊？係咯，咁所以咪要付出沉重嘅代價咯。喺1941年咧12月14號咧，日軍正式喺九龍進攻。風雷開，自尊下舞台，我欲溝道，添副軍曲嚟喎，粗膽成解。喂！病有咁快啊！呢邊咁跳緊啊！你跳住先啊！我完咗即刻過嚟。係咁樣。
係，唔係我你叫得我過嚟，我一定有辦法令啲僆仔攞 A。唔係呢個係我責任嚟嘅，令啲僆仔攞 A。係。唔係但係咪點樣令啲家長咧知道我可以幫啲僆仔攞 A？呢個係你補習社嘅責任嚟㗎嘛？係咯。咪所以我成日都話，我想睇睇你個 promotion plan 先咯。唔係我幾中意一個位啊！我幾中意伊麗莎白大廈嗰個位嘅嚇。洪哥，唔好意思，坐。我本來諗住翻屋企換件衫先嘅，sorry。真係多謝洪哥你俾呢個機會我睇咗個劇本啦。咁我覺得 Jenny 個角色真係寫得好好，好有發揮。其實唔係我揾你嘅，係老闆點名要用你嘅。啊，係咩？佢話好耐之前睇過你嗰個朱古力廣告，你出道拍嗰個啊，中意到不得了，所以我哋一傾開呢個戲話揾人，咁佢就話點都要預你㗎啦。咁我下次見到佢自己多謝佢先。其實今日佢都嚟咗啦。啊，係咩？佢喺樓上咧就 book 咗間房，一陣你咪自己上去親口多謝佢，順便試下戲咁咯。我唔係好明喎。嗱，老實講，如果俾我揀，真係俾我揀嘅話 ，Jenny 呢個角色，我實揀個後生啲嘅女仔喎。你唔細㗎咯，你有咩攞出嚟俾人睇啊？你有咩？你冇啊！你再咁浮下沉下，你咪一事無成，蹉跎歲月，浪費自己時間。嗱，我真係唔係喺度 push。我未必啱做呢個角色 ，sorry。我哋今日去邊啊？爹哋今日要車個人，邊個人嚟㗎？國際級人物。豬仔，唔好搞白冰個頭啦，爛嘅會。係唔係咁好咧？咩啊？不如下次上嚟我度啊！嘿，咪所謂啫啊！明㗎啦，走咗咁耐啊，佢都想我有個伴陪下㗎嘛。好。呢個係我老公，佢好錫我嘅。呢個係我個女，佢好乖，好得意。你可以睇我唔起，你可以氹我去陪老細，但你憑咩覺得我一事無成啊？頭先開緊會，聽唔到你電話。
咩事啊我阿媽好憎我啊！細個嗰陣，我哋兩個去街，阿滔爺翻一定留飯俾佢噶。但係我過咗8點，我乜都冇噶。佢一路都好唔中意我啊！老婆，我唔知你阿媽有幾憎你，就算係真嘅，咁又點呢？佢都走咗成10年啦，佢冇辦法再憎你噶啦喎。佢有啊，前2日郵局寄咗張卡嚟話有退信啊，咁我咪去郵局咯。你知唔知佢有幾憎我啊？佢連自己個女燒俾佢嗰啲衣包，佢都要退返嚟啊！佢一路都好唔中意我啊！佢好憎我啊！點可能啫？你睇下上面寫嗰啲字啊，係咪我寫㗎？你搞咩啊？落翻嚟！阿媽，你擰實喎，知唔知啊 OK。哦，實啦。OK。我哋去廁所換埋支光管佢，好嗎？老公，我咪肥咗啊！啊？我咪肥咗啊！冇啊。喂，你做乜事啊？教我哋換燈膽啊？呢個危險嘅嘢，你留翻 Emma 做咪得咯？都要學㗎啦。我都唔係8歲啊嘛。咪早學早識，你好過等佢大個咗，冇人幫佢換，到時你又煩啦。你可以唔好成日咁講個女仔。我覺得我哋個女幾 Q 幾得意，係嘛？我上個禮拜見到 Janice 兩公婆，佢哋先話佢可愛㗎。得意、Q、可愛，你夠唔夠膽用個靚字嚟形容啊？我覺得我哋個女靚㗎。你唔好因為嗰個係個女你就雙重標準啦。不如咁啦，你叫個豬仔大個咗，你參加香港小姐啦。嚇？啲嘢話唔係佢越大越都青啊！你可以錫佢，但係你唔可以呃佢。就係因為好多阿爸阿媽好似你啲咁嘅心態，嗰啲香港小姐初選嗰時啊，咪鬼死咁多奇珍異獸走晒出嚟咯。嗰個你個女嚟㗎，我真係唔明，點解成日都咁諗個女？我點諗㗎 ？OK， 我當我哋個女真係唔係唔靚，咁我點啫？都唔代表第時間咁嘅
其實你明唔明我講咩嘅啫？喂，好似你咁靚嚇，就算有個男仔去食飯啊，問你20次啊，要飲乜要食乜啊，都唔會覺得煩啊。你知唔知一個女仔醜係幾慘啊？我唔想阿豬仔大個咗，換燈膽嗰時，先至發覺冇人幫。過嚟啊！喂，唔係咧，真㗎，陰味好重喎！你住嗰度都住咗8年，又唔見錢有嘢。我次次上車去揾你啊，上嗰堂樓梯我心都寒一寒。陰味重極都冇郵政局退信嘅，都係俾人整蠱多㗎啦。黐線！張醫生啊 ，CT room 個 scanner 咧盞燈好似壞壞地喎，你要唔要睇下？好啊，兩個睇啊。2點有 appointment 喎。收工啦？係啊。有 lift 喎。
Miss 話我哋作文要作我的家人，媽咪你就做 model 啦，爹哋咧做教師啦，姑媽咧博物館嗰啲職員啦，夫長咧就做醫生啦，淨係唔知道爺爺做乜嘅喎。爺爺啊，爺爺做打齋嘅咯。咩叫做打齋啊？打齋咧，嗱，咁我哋個個人都會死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死咗之後，我哋就會投胎轉世啦。咁爺爺嘅工作咧，就係幫呢啲人做一場叫做破地獄嘅法事，咁啊超度佢哋，然之後早啲去投胎咯。所以到時死咗，爺爺會唔會同我破地獄㗎？唔可以咁細個，點會咁快死啊？唔好諗呢啲嘢住。咁你講一次俾鴨仔聽。爺爺做咩㗎？一隻二隻咁大，唔使做咩？咦，真嚟㗎？光大宇宙中踏着月星光嘅地球，像係飄起。宇宙中踏着月星光嘅地球，像係飄起。睇先啦，嗱，呢個字呢邊啊？好，我哋今日講講嫁個有錢人 ，OK？ 好多女仔樣靚青春又有 style，就一心諗住嫁豪門。但係大部分嘅富豪咧，娶親個女人都係超級普通，甚至乎係豬扒。OK？ 大家有冇諗過係點解？嗱，呢樣嘢咧絕對可以用經濟學嚟解釋嘅。首先，生得靚就嫁得好嘅話咧，呢樣嘢最簡單叫做財貌交易，亦即係一個男人用錢去換取一個女人嘅靚樣翻嚟。但係與此同時，問題係產生啦。男人嘅身家咧會逐年增長，但係女人嘅樣咧就唔可以一年靚過一年嘅。嗱，舉個例，你今年25歲，我打知你話知你5年之後咧個樣仲可以 keep 得好好，但係隨住年月嘅增長，你個樣咧係會越嚟越老嘅。係咧，做你哋嗰行都好忙㗎嗬。我好多姊妹咧都話你好似你老豆咁靚仔。仲好本事添。唔使，幫我出去攞啲魚生。阿塔姐，你同我老豆啲嘢咧，我就唔想理。但係你可唔可以唔好喺個小朋友面前提你夜總會啲嘢？我冇啊，我邊度有啊？啱啱咪提咯，唔通嗰個你親姊妹咩？咁普通朋友都可以叫姊妹啫，係咪？啊，我約咗人，我走先啦嚇。咁快？係咪每次一家人坐埋食飯都要咁樣嘅啫？第二啲嘢我唔夠膽講，但係呢樣嘢我肯定，佢唔係我家人咯。總之擺晒夠晒離譜㗎啦，你仲唔理？你要搞啊，唔喺夜總會搞咯，做咩影響你小朋友啫？算啦，有咩影響都可以啊又。佢話豬仔話咩彈 B B 跳舞好叻啊，但係佢要學佢啊。佢嘅多餘。唔係啊，老死得啊！我哋唔係咁意思你係怕影響到佢，定係怕我哋失禮咗你啊？啱啱轉咗補習社，個公司一定搞。佢一個唔好彩，你兩個俾人影咗張相，一定入我啦。失禮你啦，對唔住。好嘢。
唔知點解我會做咗南無咯？我上個3代都係我仔攞魚。68年，政府起華富村，安置我哋班水佬上岸嗰陣時，我21歲。我時佢伯爺同我講，雖然攞魚係為咗揾食，只但係講到尾都係殺生，台前無死幾多魚。所以佢唔想我行嗰條舊路。結果我伯爺揾個親戚帶咗我去北角學做喃嘸，自責吹啲打破地獄翻做，無非就希望唔多唔少減咁啲鹽。幾代做呢行，整埋唔容易。我冇望啲仔女要點樣孝順我淨係想大家好好地坐低食餐飯，唔好一家人見面好似仇人咁。你知唔知？我哋幾耐冇正經坐低食餐飯？衣霧飄渺間呢，往事呢如夢情難認白劫重逢，遠河呢賣舊聲夫妻其實有幾次我想同佢講，但係真係開唔到口。咁你開到口同我講，佢你細佬嘛，我諗你會明白佢多啲咯。其實我見你仲多過見佢，不如你試下揾一日你覺得佢心情幾好嘅，坦坦白白同佢講咯。好驚，我唔知講咗佢會點。碟仙啊碟仙，爹哋會唔會買部電腦俾我啊？碟仙啊碟仙，我幾時可以換新電話？你哋喺度做咩啊？碟仙今晚嚟揾你啊！有冇男同學蝦你咁啊？冇。真係冇？咁你唔係學咗詠春嘅咩？學咗咩招式啊？有啊。教啊教啊！點啊？標字咧，就係一跨過嚟咁。哇！呢好似防狼術咁嘅，我教你一招好勁。你等一等。你第二朝翻去嗱，今晚食多幾斤榴蓮，然之後第二朝翻去咧，放小息嗰陣時候咧，走去買罐汽水，邊個蝦你就買咁。咩事啊？
咗嘅，咁啲血糖而家去到幾多啊10.5。我每日幫你督翻手指啊。都唔關事，人哋好驗嘅係2個月嘅平均數，每日嘅數唔準嘅。咁你而家真係高咗啊嘛！平時佢哋做 gym 你又唔做，好悶㗎，喺部機度跑嚟跑去，為乜？咁你可以邊跑邊睇劇噶嘛？你再咁落去啊，你隻腳鋸咗嗰時仲悶。哇！做乜嘢啊？阿 Madam 啊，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嗰邊？哦，個島炸彈啊，而家封咗路。咁我個女點啊？我冇係睇你等陣先，我哋會安排㗎。你等陣。咁個炸彈爆咁點算啊？我想翻屋企啊！我想翻屋企啊！大家冷靜啲。大家聽住，大家聽住，小心小心。小心啊！小心，大家小心啊！慢慢行，小心小心。現場咧係灣仔適安街路政署一個地盤，晏晝4點鐘左右，一個工人用挖泥機挖到地下大約1尺深嘅時候，發現一個大約2尺長嘅金屬物體，為一支持炸彈，於是報警。警方係一度封鎖現場嘅，不過之後就容許部分嘅居民翻返去屋企等待進一步。豬仔，過嚟收聲，嚟。新聞話咧係戰時嘅炸彈嚟嘅喎。你唔覺得好奇怪咩？咩？成個灣仔掘完又掘，掘完又掘，起完合和、PP、地鐵，鋪埋電線、電話線、水渠、光纖，點會有一個地方70幾年都會俾人挖過嘅？等我。呢隻咩度？先生執好嘢未？執乜嘢？呢幾棟大廈住客都要疏散喎。我喺下邊個誰叫我哋上嚟嘅喎？咁可能我啲手足搞錯咗啦，而家全部人都要行實華坊疏散。我話咗你幾多次，你要閂埋個蓋，嗰啲色水會走出嚟噶嘛，係咪？快瞓啦，夜啦。做咩？媽咪啊 ，Winnie 咧佢唔肯食嘢又唔肯飲水啊。唔緊要啦，媽咪聽日帶佢睇醫生啦，好冇？唔好諗啦，瞓覺。Good night。驚生寶瞓唔慣啊嘛！你估我哋喺度住幾耐咧？唔會好耐啫，早啲瞓吧啦嚇。
邱太你屬兔，兔屬木，而伯有生肖係雞，雞屬金，金係克木，而雞兔本身就六沖生肖。咁即係點啊？生肖相沖，即係五行不調。係相沖之中最嚴重嘅就係六沖。有所謂生肖凡六沖，水火不相容。兼且邱太你個名有3點水，雞係最忌水，所以你兩母女嘅緣分難免會薄咗一啲。你估佢有冇人魚線啊？有㗎，上次蘋果英都同佢老婆去滑水啊。吓？有老婆㗎？有老婆就檢點啲啦，唔好咁靚仔啊嘛。可以啊，你邊度唔舒服啊？碟仙嚟揾我啊，姑丈。咩話？我同啲同學仔玩碟仙，個個同學仔都縮晒手，得我最嬲尾縮手。J文話咧，碟仙會嚟揾我啊！唔好再玩呢啲嘢啦，呢啲唔好噶，知唔知啊？咁我會唔會好快死㗎？可以，你仲係細路女，知唔知啊？你冇咁快死㗎。咁我幾時先會死啊？係好耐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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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耐先至會。咁點解我哋會好耐先會死啊？因為我哋要生活啦。咁我哋點解要生活啊？生活係因為要做嘢，做嘢先至可以賺到錢，有錢咯。咁我哋咪可以去一啲我哋好想去嘅地方咯。咁即係去邊啊？咁即係唔好咁多咁啦。你大個啲就會知噶啦。嗱，而家你有冇事？着翻衫，翻屋企，唔好做一碟先啦，知嘛？爹哋。點啊 ？CT scan 嘅 report 就下先有，不過我幫佢照過晒噶啦，呢個冇嘢嘅。上次兩個打 ice hockey，成個笪低好成咁，我驚個頭有事。唔會啦，我睇亂食錯嘢嘅啫。可以係咪學校亂食嘢咧？學校有冇亂食嘢啊？真係冇？好啦，走啦，我哋。拜拜，姑丈。拜拜。唔該晒。不過梳嗰啲頭髮咧冇連毛囊驗唔到喎，要驗個第二樣。驗啲咩啊？咪一係就揾條頭髮有黐埋個毛囊嘅咯，一係就驗血，一係就揾嗰啲咩啱啱剪落嚟嗰啲手指甲啊、腳趾甲咁啊。咁你今晚翻去幫我手剪個甲咯。咪好奇怪啊！做你頭幫我剪手指甲、腳趾甲，佢咪我落降頭添嘛，真係。你都會覺得奇怪咩？怪得過你去驗？喂，咁我男人嚟噶嘛，求個明白啫，好過分咩？我想問下你求個咩明白咧？會有咩可能性咧？一阿嫂逼你食死貓，係個女係佢同佢之前拍拖嗰個拉鏈大王生嘅，咁點啊？喂，你唔係冇睇雜誌㗎啦？嗰個拉鏈大王真係同阿豬仔個鼻生係一模一樣㗎嘛？咁離婚咯，分一半身家俾佢好冇？第二個女喺出世嗰陣喺醫院俾人調轉咗，咁攞去調翻轉佢咯，定係送去保良局啊？係有呢個可能性，都好微咯。咁啊，剩翻最後一個可能性啦。話咩？唔好意思，個女係你嘅，你唯有繼續嫌棄佢醜樣，繼續逼鳩佢做甄子丹。唉，佢啲生得醜好慘噶嘛。喂，你知唔知有時候睇阿豬仔個樣，我真係好怕佢似嗰個莊詠詩咁噶，咁就死得啦。喂，你咪唔記得嗰時我哋讀書嗰陣玩到人哋幾慘先得㗎？我想問下你啦，點解會突然間係我哋咧？我係好笑佢，但係你一個人玩佢嘅喎。唔講。你記唔記得《Star Wars》第一集？一日4集啊！係第一次上畫嘅第4集，OK？
佢裏邊咧咪有個白兵行下行下，好論盡撞到個頭嘅。係，我知。嗱，當年啊上畫嗰陣喺戲院就俾人笑到仆街啦。咁但係咧97年咧咪上咗個數碼修復版嘅。嗱 George Lucas 咧就整路啊執走咗好多嘢，偏偏係冇執走呢個白兵，飲你哋笑鳩佢，繼續 keep 住佢。嗱撞頭嗰陣咧係加咗個生意 fat 添，你有冇諗過點解咧？好，来再转。嘴可以嘟一点。喂，你哋啜麵唔可以啜咁大力嘅喎。點解啊？你有冇見過啲日本女人咧，一過咗40歲之後咧，哇，嘴上面呢度巢晒皮啊，變咗嗰啲餃子嘴，即係咁咧，即係好似咁樣咧，就係因為啜麵啜太大力啜出嚟。喂，仲要等幾耐㗎？唔知喎，個人都啱啱先嚟啫。Hello， 小巴整緊啲雞嚟㗎，小巴咧自己親手煮㗎，試下。入邊仲用咗明太子添喎。好飽喎，真係。食啲啊！多謝啊！小姐姐啊，其實小巴咧係你 fans 嚟㗎。哦，係咩？我細個已經好中意你㗎啦。你記唔記得有一次咧，你喺廣東道全力倒數啊？我媽咪要帶我睇你㗎，嗰時你仲抱住我影相添啊！阿妹啊，你有冇認錯人㗎？唔會。要你多嚿啊？好久不見！啊！邊人咁撚中意自己嗌自己個名㗎？咁中意不如就揸小巴啦！咁係咪成班人一齊唱㗎？好多，拿埋啦。好。我上次同你講嗰度咧，過幾日有。其實咧，我屋企有煮我飯㗎。如果今日唔係已經遲咗，我而家屋企食緊啊。食餐飯啫嘛，攞封利是，又唔係一定要做啲咩嘅。嗱，最多你去完唔中意，食完飯咪走咯。喂，你唔好自己呃自己得唔得啊？人哋如果唔係想擒你啊，會唔會俾幾萬蚊同你食餐飯啊？
但係佢可能咧而家係未知道點樣游翻出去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咧都仲需要觀察多一段時間啦。咁而我哋都估計咧，佢係由菲律賓嗰邊游過嚟嘅。嗱，女女啊，咁之前 Greenie 咪一路都有啲唔舒服嘅，之後咧媽咪就帶佢睇醫生，咁之後獸醫咧佢就話阿 Greenie 病咗喎，仲病得好嚴重下，咁所以咧，醫生就話唔想佢咁辛苦，就決定等佢舒舒服服咁離開呢個世界，而家就去咗天堂啦。明唔明啊？咁點解係上天堂唔係去咗投胎嘅？咁其實咧，中國人死咗之後咧就去投胎嘅，而西方人死咗之後咧就上天堂嘅。咁啊 ，Greenie 係西方嘅動物嚟㗎嘛，咁所以死咗之後咪上天堂咯。唔係喎，Jaden 同黃子謙話啲人死咗之後7日就會返嚟揾啲屋企人先至去投胎。爹哋啊，不如叫爺爺幫 Greenie 破地獄啊！如果唔係 Greenie 喺地獄好慘㗎。Greenie，Greenie 你去邊啊？阿仔，頂住啊！我哋就到噶啦，頂住啊！我行唔出啊！你走先啦，唔使理我噶。你啊，唔得！我寧願變僵屍，我都唔可以冇咗你。你咬我！你真係得啊！打未？收拾即刻。詩詩啊，係。其實最後嗰個對白咧，先係呢場戲嘅重點。即係你諗下，你同佢咁辛苦先見一番，佢為你犧牲咗咁多，個掙扎位係咩先？就係你要咬佢啊嘛，佢會變成一級嘅僵屍啊嘛。所以你講呢個對白嗰時候咧，係要有啲感動同埋好複雜嘅情緒嘅。哦 ，OK。喂，揾人 cut 咗啲血先啦！咁啱啱你講嘅時候咧，唔夠層次啊！我哋嚟多個試一次係百感交集啲嘅，好冇？好好好。嗱，不如我哋試下而家就咁噏嚟聽下好嘛？你真係得？再嚟。你真係得？再嚟。你真係得？試下一個平啲嘅，唔好咁用力講。哦，OK。你真係得？再嚟。你真係得？因為而家個情緒唔夠啊。你真係得？唔好意思，快咗。OK。你真係得？可唔可以講清楚少少，唔好含住喺口？
唔係因為個牙套真係好阻唔係，啊。我知道辛苦。OK 啊，呢個泊車啊。好，轉場。喂，導演啊，不如你俾我試多次啦。唔係，其實諗清楚咧，唔要呢個都得㗎嚇。唞下，辛苦啊。喂，泊個車過嚟呢度，清走佢啊！喂，上次你講嗰度咧，係咪真係淨食飯，咩都唔使做㗎？點解蘋果都有去㗎？啊！咩啊？福州都出咗啦。好少飲。你都試下。我叫阿 Dan。思思。我知。之前未見過你，我第一次嚟。都唔係你想象中咁噶嘛？都唔係好多嗰啲肥佬啊、老坑啊行嚟行去。喂 ，Benny 熊仔點啊？小巴。係。 Hello，Benny 哥。咁你哋慢慢傾好啊，嚇，行先啊。Hello， 你好啊，我係小巴。我梗係認得你啦，你個廣告咁紅，晚晚都睇到嘅喎。小巴今日嚟咧，諗住學。因為會 check 下你啲咩病，咁我要成個身體咁去檢查下。可唔可以問你啲嘢？嗯？你叫佢嚟食飯，俾幾多錢啊？咪同你一樣咯。咁你嗰次同佢咩？你俾幾多？1萬？一次。咁如果係我，你又會出幾多啊1萬。一次？點解啊？你得唔得？我冇試過咯。嚇？冇試過。咩都試下啦。可唔可以攞啲紙巾俾我？可唔
係男人都中意咁樣㗎？ OK 啦。咁點解你以前係冇要嘅？哦，係。你講到好似我唔啱咁喎。咁我驚你接受唔到啊嘛。啊，點解你今晚咁即興㗎？嚇？冇啊，咁冇，咁我同阿 Nicole 去行街買鞋，咁跟住佢同我講起，佢話其實男人都好冧呢啲嘢嘅，咁咪都試下咯，係咪？你呢啲好姊妹嚟㗎嚇，得閒同佢買多啲鞋，研究多啲招式，翻嚟同我試下，知唔知啊？嚟，同我試下鴛鴦蛋滴滴先啦。咩嚟㗎？我痛㗎！喂？係咪嗰度白鐵的啊？4分鐘後到。個電話唔係我㗎，有人留低咗。唔係嘛？唔好玩啦，小姐，我就嚟到㗎咯喎。我真係冇叫車喎。我點會搞錯支order啊，鄭小姐？我而家喺愛東村過緊嚟。翻嚟啦，留咗飯餸俾你啊，快啲食。趁熱啊，專登留俾你嘅。點啊？唔啱食咩？咪起快咯！
如果唔係，又屈喺個心度唔高興。點解你咁憎我啊？我燒俾你嗰啲醫包有咩問題啊？我唔要你啲嘢，因為你污糟。做咩老婆？嗯？做咩啊？發夢啊？11歲嗰年，阿媽帶我同阿濤去拜年，嗰班大人就喺廳度打麻雀，我啦、阿濤、表弟表妹就喺房裏邊玩。表妹問我玩咩啊？我就話玩媽咪照顧小朋友啊。老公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我入行之前咪喺韓國讀書嘅？咁嗰陣時我識咗一班韓妹 model， 個個都好靚，而我嗰陣時仲有啲 baby fat 啊，個樣又唔夠 sharp。為咗入行，我有好努力去減肥。後來我只知佢哋個個都執㗎。我除咗阿媽買俾我嗰件新棉衲，跟住除埋裏邊嗰件底衫，然之後叫佢哋埋嚟扮 BB 錫我食人奶。佢哋每個就輪流嚟錫我，輪到阿濤錫我嗰陣，我媽就突然走入嚟。你知唔知佢見到咩啊？佢見到自己個仔喺度啜緊個家姐個乳頭。阿媽當時咩都冇講，閂埋道門就走咗出去。嗰日之後，我知道阿媽唔會再好似以前咁錫我，阿爸亦都冇再抱過我。佢哋開始唔中意我，嫌我污糟，佢哋好憎我。我唔係特登想唔俾你睇我細個嗰個樣，但係我嗰次搬屋，我真係全部唔見晒嗰啲相。你知唔知？你次次話個女唔靚，唔似我。其實我個心好噏，因為我知道，其實個女好似我。嗰陣我11歲啫嘛，我點知嗰啲係咩嚟嘅啫？件事過咗去噶啦，唔好再諗啦。如果真係過咗去，佢就唔會憎我憎到連我燒俾佢嗰啲醫包，佢都要退翻嚟啦。我根本就覺得我好賤㗎。爆炸品處理組人員琴晚
晚通宵繼續喺灣仔聖安街呢一度拆除較早前發現嘅戰時炸彈，並且凌晨1點鐘開始堆砌沙包同炸藥進行引爆，現場傳出巨響，一個拆彈專家炸傷要送院。現場被炸傷嘅拆彈專家目前留院情況穩定，警方其後繼續喺現場用金屬探測器搜索，證實再冇其他爆炸品。聖安街亦都喺挨晚7點左右解封。你啱。咩啊？你睇下 George Lucas 咧，明明啊可以執咗個白兵，但佢個人有自信又有錢，都使乜嚟點睇啫？上次講完之後諗通咗啊，豬仔唔靚係事實，但我屋企環境好，冇事，所以話一個人有自信咧，完全唔使理人點睇。你上次有冇聽我講嘢㗎，鄭偉滔 ？George Lucas， 唉，佢唔係唔理人點諗啊，佢冇執走到個白兵，不過加翻咗下撞頭聲落去啊！你明唔明啫？即係你要睇翻原本個問題啊！如果你覺得豬仔醜樣係上天對你嘅懲罰，點解你唔諗下個天做咩要懲罰你咧？喂，大佬，咁細個低能啊嘛，你冇份嘅。唉，都過咗咁耐啦，咁點啫？加埋杯咖啡咯。嗰邊等等啊，先生要啲咩嘅咧？倒齋飛。Brandy Ice Black Coffee， 要唔要餘位俾你加糖？唔使。多謝你30蚊啦。sorry 都係要。OK。請你食啊，新出㗎。咁你呢唔得？點會唔認得啊？我其實想同你講聲 sorry。唔使喎，頭先咪疏咗咯。你買嘢嗰陣時啊，講真啦，轉咗校之後咧，好快就唔記得咗㗎啦。我冇諗過你可以記到咁耐。食完蛋糕啦，冇毒㗎。哦。哇！咁大層嘅，哎呀，哦，終於翻嚟啦！你走嗰陣冇閂窗咩？你走嗰陣冇閂窗咩？唉，點諗到嗰啲嘢炸到上嚟呢度咁大層呢㗎？做咩？喂，唔好搞啦！沖涼先啦，啲嘢留翻聽朝搞啦。喂，等等，點啊？幾日都冇陪我啦，做緊咩啊？我冇買咗夜晚唔講得咯。咁護士仔掛住你啊嘛。返工再傾啦嚇。我要而家見。得啊，而家邊嘢得啫？你行出嚟咪見到我咯。見到，唔好搖啦，你聽住我嘴就啊！
請所有你 record 啊嘛。你唔覺得嚟㗎？想俾個 surprise 你啫嘛。今日我哋1週年啦，人哋仲整埋呢個 blueberry cake 過嚟俾你食㗎，仲要俾你鬧。surprise 仔啊！你快啲，有咩即係講？不如你扮倒垃圾落嚟啊！食完個 cake 我咪走咯。唔得㗎！走啊走！走啦！咁你聽我唱埋我哋隻歌啦。快啲！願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兩人住，活到1000歲都一般心醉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，共你相對，好得戚好得意，地冧天崩當閒事，就算翻風雨，只需睇到你似見陽。經過初步檢查之後，發現今次擱淺嘅鯨魚係一條座頭鯨嚟嘅，身長大概17米左右，而佢而家係仲會唞氣嘅，大家都見得到佢嘅身體係打側咗嘅，所以相信佢一邊嘅胸鰭咧已經係受傷㗎啦。咁鯨豚擱淺行動組同埋獸醫都會盡力進行拯救嘅。咁而因為地哇，好慘喎！目前漁農署同埋鯨豚拯救隊都喺中坎角沙灘協助救援。鯨豚拯救隊嘅專家表示，咦？可怡，提議做咩嚟呢度嘅？嚟入嚟先。喂，咩事啊？爺爺 ，Winnie 頭七返咗嚟啊！哦。係。阿女佢唔見咗啊！好，我而家過嚟啊！做咩？阿女去咗老爺度。嗱，大家聽住啦嚇！如果真係而家聽緊嘅，你想入去幫手救鯨魚嘅話咧，就唔好行香港仔隧道啦，喺薄扶林嗰邊入到都好快嘅啫。喂，但係咁講喎，我又覺得即係如果大家唔係入去幫手嘅咧，就真係唔好搞震啦。費事你喺嗰度咧，即係阻住嗰啲拯救人員咧喺度做嘢，係咪？如果你想睇嘅，咁你喺個微博啊、Facebook 啊上面大把相啦，唔好諗住趁熱鬧咧搞到亂七八糟嗰陣時真係離晒大譜。可怡啊！頭先明明同阿刀仲喺嗰度㗎。可怡，可怡，可怡，媽咪，你做乜咁夜自己走出嚟啊？你係咪想嚇死媽咪 ？Winnie 返咗嚟啊！你有冇搞錯？帶佢嚟呢度。算啦。爹哋，係我叫爺爺帶我出嚟㗎。可以話想睇嘛？喂！
唔想去北海道嘅話，咪唔好去咯。唔離婚都唔緊要㗎，護士仔聽晒你話。每次收工，我行到干路途中，我都會諗，返屋企就行下嗰度，去呢度就上銅鑼灣天橋。但每次行到交易所條天橋就聞到個牌寫住所有目的地，我就會諗，點解有個牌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可以去所有嘅目的地嘅咧？我幾廿歲人，我都唔知我想去邊。仲細個。想去邊度都得，我走唔喐啦。你估佢會唔會死㗎？其實同我哋啲水佬一樣，由上岸嗰一開始就已經死咗，起碼係死咗一部分。喂，哇！你小心啊，豬仔嚇！老公啊！嚇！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咧？你睇住啦！我入行之前我喺學校讀書嘅咧，咁嗰陣時我又有379，有位。快啲洗手，豬仔。洗手啦。知唔知廁所喺邊啊？知。頭先咧，其實咧，你點睇整容？啊？我哋唔好自己呃自己啊！豬仔真係唔靚，冇所謂㗎。有問題係要認喎，咪諗下點搞咯。豬仔大個如果想，咪叫去韓國度整佢咯。你真係得？其實咪同補習班差唔多，知識改變命運啊嘛。咁女仔想要幾分知識都好正常啫。咁啊，豬仔想食咩麵咁啊？今日？
爸，啊？點解你細個咁唔中意我嘅？我幾時有？我升咗中學之後，你就冇再抱我啦。嗰陣你阿媽同我講，個女上中學大個㗎啦，會發育，唔可以再成日坐喺我大髀度，唔可以成日抱你，去飲茶咁樣俾人見到好睇啊嘛。老爺。爹哋啊，咩事啊？我可唔可以以後唔食榴蓮啊？你講咩啊？梗係得啦。可以啊。你記唔記得上次你問我一個問題啊？係咩啊，姑丈？你問我咧，生活係去邊度？但其實生活係冇去邊度嘅，亦都冇目的地。生活就係吸氣，忍住，唞翻氣。Sorry 啊，醫生。再嚟啊！吸氣，忍住，唞翻氣。淨係得我爹哋一個先可以叫我做豬仔。